歡迎大家嚟到 Simple A Class 嘅 YouTube channel。呢個係 Simple Course on Statistics Central Tendency 嘅第19版啦。咁呢個呢就係最後面應該極度深遠。好啦，呢個呢就係俾咗 mode 就係8啦 ，mean 係7啦，咁就要揾 median 啦。咁咧我哋首先見到 mean， 佢俾咗 mean 咧，咁我哋第一個 step 乜都唔使諗，就係測色啦。呢一條色啦，咁咧佢俾 mean 嘅意思係咩咧？就係話俾你知 A 加 B 加 C 等於乜嘢？A 加 B 加 C 我最尾出咗嚟就係25啦。跟住咧，因為 mode 等於8啦，咁所以 A、B、C 其中兩個就要係等於8啦。咁呢度就寫咗 let B and C be 8啦。呢個就係 long quick 嘅 step 嚟嘅。B、C 唔係做 MC 嘅話，你就可以唔使寫啦，即係你自己知啦。跟住 A 加16就等於25，所以 A 等於9啦。跟住就要揾 median， 咁點揾 median 咧？咁首先第一步就要將所有數牌由細到大排靚仔去啦。咁咧median 嘅數咧，因為到 total 個 term 就有8個 term 啦，咁所以就係8加1除2就係等於4.5個 data 咧就會係個 median。which is 7加8除2就等於7.5，所以答案係多完。我諗啱啱嘅內容應該幫到大家唔少㗎啦。如果大家有唔清楚嘅地方，歡迎你哋留 comment 嚟問我哋。如果想知道我哋最新嘅資訊嘅話，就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page 啦。拜拜。